大家早晨。尋晚 Amazon 宣布同 OpenAI 合作一個380億美元嘅計劃，股價急升啦，咁連帶 NVIDIA 都係急升嘅。港股事前分析，今朝早講題係港交所388短中期形勢偏淡。日線圖剛才講咗就係460個2好重要嘅阻力啦，呢個啦，跟住啦。啱啱上個星期幾啊？呢個30號，即係星期7、8、9、10，星期四啊，星期四見嗰位437蚊，咁係咪啲大戶沽家已經將個防線短期防線由460個2壓到落去437蚊咧？如果再過多2個交易日都過唔到437蚊，就係㗎啦。好麻麻。咁尋日雖然陽燭，我哋睇睇條上升軌。10月17號低位411蚊，10月23號低位418.6，失守咗。尋日後抽回師，上升軌阻力嘅啫，由支持變為阻力，係失守咗嘅。咁下邊嘅支持咧，先睇呢個位啦。剛才講咗411蚊啦，如果守唔到咧，就當然係一級一級咁睇啦。下一個較近嘅支持咧，會係8月4號低位406蚊，會係406蚊。咁就係好理想啦。如果你跌穿埋呢個406蚊嘅話咧，咁呢條一浪高一浪嘅形勢就其實呢條已經係破壞咗噶啦，初步破壞。如果呢個都穿埋就中期都係麻麻啊。咁我哋就睇下中期啦。中期咧就咁望落嚟，好小型調整啫，升咗咁多，調整翻落嚟，睇下前升浪頂嗰邊。舊年10月上旬高位386.9，嗱呢個位係不容有失啊！阻力位就當然係一樣，睇翻460.2啦，同埋初步嘅好淡分水嶺一樣睇翻411蚊啦。咁我睇3條線都已經 OK 噶啦，咁就再睇啦。呢3條線查咗先，就睇0.618倍量度跌幅目標啦。呢個升浪好急嘅升浪起點，4月11號結束個星期嘅低位277.2，升到上去460.2，回落翻去0.382倍、0.5倍、0.618倍。嗱，如果呢啲位失守啊，萬一呢個位380.9失守，我就睇0.50都有8個喎，到時就睇368.7同埋347.1毫一啦。368.7同埋347.1毫一，但係前提係要跌低過380.9先睇嘅，否則咧喺呢個0.382倍嗰度，量度跌幅目標390.2毫9、390.2毫9附近應該有大戶買家入市維持秩序嘅。月線圖阻力第一個都係睇460.2啦，最重要一個就係睇之前呢個高位，2021年2月呢個歷史高位嚟啦，542.86，不過而家就畫俾你睇嘅啫，我個機會不大。重要位380.9，同頭先一樣前升浪頂，係咪前升浪頂一樣嘅？如果同樣地，我哋都可以用波浪理論睇睇，呢個長期升浪就唔係短期升浪啊。呢個長升浪嘅起點應該係呢一個啦。2024年4月低位196.9毫4，暫時升到上460.2，我哋亦都睇0.236、0.382呢兩個位啦。先睇0.236咧，係398.07，398.07先。咁如果係呢個位失守，386.9失守咧，我哋先係睇0.382同0.5倍量度跌幅目標，分別係359.64、359.64同埋328.57、328.57。